kissing like the baseline？即係 purity 係 First base, second look base. like what？ We're gonna go into detail. I mean- 你哋覺唔覺得如果你係 dating 一個 non-Christian，好多 temptation， Yeah. 尤其是可能一啲 physical 嘅 intimacy 會 Talk about it, girl. better together。好多問號喺我哋個頭度而家。 Welcome everybody back to Better Together. 耶！其實咧，我哋之前有一集咧都有講關於 dating。 Yes. 咁 we 咧 did. 都有好多人留言喎。 Yes，有一個朋友咧就 leave 咗一個 comment 就問我哋，究竟我哋點樣睇一個 Christian 同埋一個 non-Christian 拍拖係點樣咧？跟住我哋就覺得可以傾一集啦呢個。好大呢個話題。你哋有冇同嗰啲 non-Christian 一齊啊？但係當你係 Christian 嗰陣時啊，我全部嗰啲都係 non-Christian，係 right，但係之後佢哋變咗 Christian。全部都變晒 Christian。 Your record is good 。全部之後都不過的變而且確啊，你同唔係 Christian 一齊咧，你係會憂心少少嘅，因為你要忙住去為佢哋祈禱啦，希望佢哋得救啦，你為埋佢哋嘅 family 祈禱啦，咁你係busy 啲咯。 workload is 好高。係啦，我同我老公係從non-Christian 開始嘅，但我一齊嗰陣時我都唔係好 Christian 嘅咋，其實係啊，跟住我就去尋求上帝啦，我自己 grow 啦，跟住 grow 下之後就係為對方祈禱，因為其實你做唔到啲乜嘢改變人㗎。你淨係可以幫佢祈禱嘅咋，跟住神蹟真係會慢慢發生咯。佢係會越嚟越願意接受上帝咯，而且我結婚嗰晚我仲 baptize 咗佢添咁。Yeah，so I think it's okay。祈禱都真係緊要嘅，即係 instead of 係可能喺另外一半側邊喺度咿我喺度話信耶穌啊，信耶穌好啊，你唔信耶穌點啊點，即係咁樣係令到佢更加反感咯。你哋咧？我同 Danny 啱啱認識嘅時候，我哋兩個都唔係基督徒嚟㗎，咁所以我哋對待對方嗰個 relationship 係好 linear 咯，即係你應該點樣對我，我應該點樣對你。咁但係我哋 become Christian 之後咧，就好似多咗一個 angle 去睇，就係神會點樣去睇我哋呢個 situation，或者我哋而家要做嘅決定，即係你覺得 what is God's way for us，就好似有翻一個好 strong 嘅 foundation，而唔係好似我同你喺度拉扯咯 non-stop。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做咗基督徒好多年嘅，你已經其實係好 mature Christian， 而家先至開始同一個 non-Christian 拍拖，我就 I think that's really tough。即係我哋當時係both non-Christian， 跟住 both 差唔多時間信咗主，一齊好似 BB 咁成長，就覺得好似冇咁難咯，係啊。但因為我都明嘅，因為我哋好多女人，即係 including 自己啦，即係其實嗰個 Christian dating pool 其實好細，it's 唔係好大咯，唔係好大係啊，所以好多人都會問，咦，其實都已經好難 is it 揾一個 acceptable？ even 你可能同緊 Christian 一齊都會好多問題咯。因為唔知夾唔夾啊嘛。係啦。我都係 Christian，咁我老公同我一齊，佢都覺得我好多問題，係啊，都會咁嘅。 I drive Danny crazy too. Yeah. Thanks, honey. I love you. 咁你覺得最大唔夾嘅位係會邊啲位咧？價值觀一定係咯。我信咗主之後就遇到一個男人啦，佢係好 charming 噶，so charming， 跟住大家又好夾啦，又 and then 但係佢就爭呢樣嘢咯，就係啊，咁所以就當佢同我講佢啲心事咧，我好想有時候都 slip in a little bit of like Bible verse， 跟住但係佢就冇乜反應咯。唉，好明啊！有時我同啲唔係 Christian 嘅人 share 我啲神蹟咧，跟住我真係覺得啲神蹟好勁啊嘛！你睇得出咧喺佢哋個樣度咧，覺得 they don't 咁 understand。黐線㗎咁樣，即係佢哋個樣係 show 晒俾你睇㗎。或者嗰啲OK，呢啲算 nice 啊！係啊 people are nice to me。我覺得如果一個基督徒同另外一個唔未信嘅一齊，咁會有啲咩影響咧？即係會唔會影響到嗰個基督徒嘅 lifestyle，或者佢同神嘅關係咧？
可能如果本身嗰個基督徒咧，佢自己都係 BB，咁佢唔係好 solid 嘅佢嘅 faith，可能調翻轉俾隔離嗰個扯走翻。會。會 Yeah，咁樣有可能。尤其是如果佢個價值觀係好唔同。第二樣嘢，即係你梗係同啲對你有利益嘅人做朋友啦，你梗係諗下點樣幫自己上位啦，你喺度諗其他人，即係如果係一個好世界嘅，但係佢係不停好似為你好咯，即係佢覺得你唔好咁傻啦，你唔好咁蠢啦，你梗係為自己去得到自己想要嘅嘢 That's true. ，right？如果 yeah，我都試過有一個人同我講。即係我應該未同 Danny 結婚嘅，但係佢話你應該嫁俾一個幫助到你個 career 嘅人咯。佢係為我好嘅。明。 But then I was like I don't know if I was offended， 但 I was like wow， 其實我唔係同你好熟，但係可能佢都係娶咗一個老婆，跟住佢係幫助佢老婆個 career， 佢可能一個好successful 嘅 businessman 啊，所以佢就會覺得即係你冇嘥咯，你梗係要嫁一個即係又幫到你又照顧到你又有能力去like support you in every way 嘅男人。但我覺得佢即係好熟細咁講啦，我又覺覺得佢冇錯嘅喎。係啦，因為咧冇錯。你夫妻係的確要扶持一齊上噶嘛，咁大家個高唔同其實好難行嘅。係但係好熟細咁講，咪講話要互相幫到大家咯。係啊，但係喺神入邊，it's something else。佢唔係講緊你喺呢個世界度得到啲咩，係你哋喺上帝入邊個關係係點樣可以長進啊嘛。Christian 嘅情侶都有咁嘅喎。有咁嘅喎，有咁嘅喎，係啊，咁入邊就要好多嘅 patient。點解要咁樣攬住？我哋都明。OK，我而家冇拍拖嘅 OK。係啊，yes，佢冇 sorry 啊，有經驗啊，但係佢。所以我覺得頭先 Janice 問嘅問題咧，反而係第二個人佢係咪都 open to Christianity，即係佢係咪都 respect 你嘅宗教，定係佢係好覺得你嘥時間，你唔好返教會，即係佢係好 against 你嘅時候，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red flag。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devoted 嘅，你意思係會願意同你返教會啊？定係自己唔返，佢就知道你？我覺得首先佢唔好阻止 push 你唔好返教會先，即係佢唔好去 reject 你返教會先。跟住當然，如果佢都願意陪你返下，我覺得都係一個 good 嘅 opening。但係都係嘅。我有時覺得有啲人可能真係同你啱啱拍拖咧，好啊，我陪你去咯，都好似好即係就你。就你。所以我覺得其實開始就可以去祈禱咯。即係 pray 神啊，一嚟就祈咯。即係我都好。This your guy for me。Yeah，即係如果佢係你最好嘅俾我嘅，咁你可唔可以祝福我哋呢個關係啊？Or like show me if he's the one。我覺得佢會帶領住我哋咯。會啊會。因為有陣時一個女人好 lonely 嘅時候，佢遇到一個係突然之間有好強嘅 connection 嘅時候，即係唔想覺得好難得啊呢件事，咁所以我都明嘅。我喺呢個情況，我一定會祈咗禱先，同埋同身邊親嘅人去分享。我好同意一點咧，就係上帝係 all knowing 噶嘛，佢係有全權全能力噶嘛，所以上帝可以喺一個你覺得唔 work 嘅 relationship，令到佢個 relationship work。我嘅 case 咧，我真係從一個 non-Christian 變成一個 Christian，唔係唔得嘅，但係你的確係要有好多功夫，同埋擺好多心機同埋耐性，要好多恩典。咁當然兩個 Christian 咁咪行得快啲啦。咁如果但係另外一方唔係 Christian 嘅話，冇問題啊，慢啲啫，我覺得。你唔知神做咩咯，反而係你真係同咗即係一個 Christian 同咗個 non-Christian 一齊嘅時候，唔使太過氣餒咯。即係喺神裡面咩可能性都有。Even 你可能為對方祈咗好耐禱，你都係好抗拒咯等等。但係你唔會知你講或者你嘅行為啦，你點樣活出你嘅生命呢啲嘅種子種咗喺對方生命幾時發芽？係呢啲 case，因為我見過喺神裡面係所有嘢都 possible，即係想俾翻一啲嘅盼望。有啲人會誤會咗Christian 好 strict 啊，即係信徒一定要同信徒一齊，有一種律例嘅感覺。係當然，如果係咁啊最好啦，係咪？因為大家即刻有一個同一個價值觀，同一個目標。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神都係企你嗰邊咯。神係會幫助你去喺呢個 relationship 嗰度揾到個啱嘅位咯。如果你哋 OK with non-Christian dating Christian，咁 what about marriage？即係去到臨結婚都
唔信 that's hard 都或者未信。咁又應唔應該去到婚姻呢？因為婚姻就係聖經話 to like become one，it's like yoked together。咁你哋會唔會又有第二個睇法咧？即係會唔會係如果佢去到結婚都好唔願意信，咁可能你又要講下呢個 case 啊？其實我真係冇諗咁多噶，我真係唔知點解上帝個 blessing 係喺我進入婚姻之前嘅嗰一日就可以 baptize 到我老公咯。但係佢之前都決咗志嘅，唔記得啦，唔知佢做過啲咩噶。我哋正式簽字嗰日咧，其實佢係未受洗，對上帝冇乜太大嘅感受嘅。係啊，直到我哋真係行嗰條 aisle 之前嘅嗰晚，我就 baptize 佢咯。係我哋兩個人，我仲拍咗條片添啊，好得意嘅。跟住之後同佢傾偈，跟住浸喺個浴缸度，跟住浸佢落去。其實嗰一刻咧，我係 feel 到上帝俾我嘅 blessing。呢樣嘢係我祈禱祈翻嚟嘅。所以 you never know。係啊，可能你結婚之前上帝 prepare 好咧，但係你問緊嘅問題係考慮結婚要簽字嗰日佢都未肯信係咪？但你係咪一路以嚟都係問神可唔可以真係佢有一日信你，但係你係好 committed to 一齊去結婚同埋一齊去行咯？反而覺得咧，如果你個心係同上帝一齊係想 make it work 嘅話咧 Yeah. it will happen。就算結咗婚之後都會發生。即係對我嚟講係咁，因為我個信心唔係嚟自於對我嘛，我亦都唔係對佢嘛，我個信心係對上帝嘛。咁上帝 is all possible 嘅 God，right？所以我依然相信，就算我同我老公結婚嗰日佢係未信主嘅，我呢段婚姻佢都總有一刻會信主咯。I wonder if Suki 係喺你同濤仔個關係入邊有 confirmation， 即係你就好似好知道呢個係神安排俾你個老公咯。係啊，但係真係要去到即係咁有 conviction 先至可以去到即係結婚嗰日先 baptize。哇！但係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唔好嘅例子啦。我係唔係從上帝嚟嘅嗰個 confirmation 㗎。即係我唔係 seek for 一個哇上帝你俾啲 sign 我啊，跟住之後我冇見到好多333啊222啊111，即係唔係呢種 OK， 即係唔係呢種啦。咁啊唔係見到車牌有我老公嘅名啊，即係唔係呢種啦。我係呢種，我係呢種。I got confirmation。OK， 即係我唔係呢種咯，我係真係覺得it's time 再進入婚姻啦，咁啊進入婚姻咯咁。我一直都唔係諗太多呢啲嘅，我淨係神知道你係咁咯。 yes 單信心擺喺上帝度啫。所以係 case by case， 我覺 It 得。 is case by case，yeah。但係你哋覺唔覺得如果你係 dating 一個 non-Christian， 好多 temptation， Yeah，尤其是可能一啲 physical 嘅 intimacy 會 Talk about it, girl。會唔會咧？真係會喎，我覺得會容易有 temptation 咯，特別喺 intimacy 嗰方面。特別如果你真係想有 purity，你真係想 keep 你嘅 relationship pure，咁對方可能就會問 why。We're together. Yeah. Can I express my love through kissing you? Yeah. Can I？即係我想呢個 say 係 no 一個表達佢嘅感覺對你。 Yeah. So I'm like，或者我哋點樣知道大家夾唔夾咧？ Yeah. Start from kiss。 Yeah. I think kiss is fine。 I think I kissing mean is like fine too. it's but- more Yeah. intimate things. Yeah. Yeah. Oh, really? So is kissing like the baseline? Like what is purity? 即係 purity 係 First base, second look base. like what? Ooh, we're gonna go into details. I mean like 咁係啊嘛，咁我都想知。因為你 kiss 嘅時候係咪會可以 It's lead like 到 first 其他 gear, 嘢 second gear, 係 third 好 gear. 容易會放嘅真係，你會停唔到。 Yeah. So better not kiss, You y'all. better like, Yeah. do you go there? Yeah, I fell. I fell. 我想話聽點解我忽然間決定結婚咧？係我牧師有人話俾我聽，佢話琪琪其實你未結婚，但係你同居。我話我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喎。跟住我牧師同我講，但係教會有好多小朋友，佢會覺得，鍾舒琪未結婚夠同人同居啦，夠有呢啲咁嘅行為啦，點解我唔得啊？跟住我聽到，我即刻覺得 ，Oh my goodness！我要喺上帝入邊 make things right。所以我決定同我老公唔得，我哋要簽字。呢個係我個 action。係啊，但係我完全係冇諗過，我老公信咗上帝未㗎？我冇㗎。係啊。即係你只係覺得喺 Honor God. Yeah. honor God and be like a good role model，即係唔想人哋因為你好似而跌倒 fall into temptation。就我自己就一定唔會建議同居咯。
即係 even 未結婚之前，其實我覺得同居你係真係 start 咗好多嘅好 intimate 嘅嘢，而如果你冇一個 strong foundation，你又 go so intimate， 其實你冇嗰個 commitment 啊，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可以想走就走啊。嗱，呢個就好得意啦，就講到有啲人嘅睇法咧，佢哋覺得呢個 commitment 係唔需要咯，我哋而家開心咪得咯。係啊，呢個成日都聽。係啦，特別呢個年代咧，佢哋唔係好睇重嗰個契約 covenant marriage 係。我覺得呢個 Suki share 得幾好嘅，因為佢反而係結咗婚之後，佢更加覺得有一種 intimacy， 即係唔係多張紙咁簡單。你講，我記得你之前講過。我咧簽字骨啊，冇乜嘢啦，去隔離餐廳簽張紙落去茶餐廳嗌碗飯食係咁啫嘛，冇嘢嘅。我簽有張紙，你係嗰種 supernatural 嘅感受係，哇！你死嗰陣時，你側邊將會係嗰個人。呢個係好最親。係啊，哇！佢你側邊嗰個人係親過你個 family。我嗰 yes， 我嗰刻 to become one。 exactly， 我嗰刻已經諗過我啲保險係咪要轉翻個受益人係我老公咧，撇走鐘舒曼個名咧，即係嗰陣時你已經開始將啲比重開始 yes 開始咁樣啦，係咪先？好 supernatural 嘅嗰種 love 嘅，同埋聖經成日都講話 two become one， 所以同埋你一人信主全家得救嘛。So I believe I could carry him somehow because we two become one, right？ 上帝唔會你喺地上 two become one 上到去，你還你我還我咯，咁噶嘛。So I believe so。Wow, interesting。主要 wow interesting， 真係 to become one 喎，真係 to become one 啊 one。所以係呢個 covenant 係好神聖㗎，我覺得。係咯，咁變咗就好似人人有自己一個睇法。係但係的而且確信主嘅好 treasure 嗰個 covenant 咯。我哋會覺得係一件事嚟，起碼我係覺得一件事咯。有啲人係覺得一世唔結婚唔緊要，我哋永遠開心就可以啦。我明，我真係明。咁我都唔覺得係咁樣係有咩問題。但係 for 我 personal 嚟講，我真係好想有呢一個契約，就係有琪琪講嗰種感覺咯。你唔係親身經歷，你係會感受到呢一種 bonding。嗰種 commitment 同埋嗰種 covenant relationship 咧，你唔會諗離婚。唔知點解，即係 it's not an option。It's kind of like 無論我哋經歷啲乜嘢，我哋有神一齊，我哋係 we can get through anything。Amen。真係 till death do us apart。Amen。Amen。就唔係嗰種今日好睇你唔順眼咯。我哋近排嘈交好犀利 and then 就會諗，哎呀，我係咪嫁錯？冇啊，冇，已經係冇晒嗰啲我可以隨時走嘅感覺。Like once we made that covenant promise on the wedding day， 係冇晒。even 有更好嘅、更適合嘅、更好似你覺得更夾嘅人，你係 no，I chose Danny and I choose him every day。個 commitment 好似鎖咗啊，係個 lock 鎖咗咯，係啊。Wow, it's really covenant。係啊，阿 Grace 係 really covenant。Yeah, you stuck with me, Daniel Chang。真係慘。係啊，我自己都單身咗15年咯。Is that crazy？ No。哇，咁中途係我哋要有一集咧，同呢班姊妹招親。好啦，決定咗有一集係幫佢哋揾男朋友。好 ，OK，揾老公。啊，都想分享我中途都有一個好短嘅感情啦。跟住都唔啱，然後都有幾個基督徒嘅兄弟有追求係咪 pursue 我啦，但係都唔夾咯。Anyway， 我其實想帶呢個 point 咧，就係點解我可以等到咁耐咧？就係我啲姊妹啦，同埋當然係我同耶穌嗰個 intimacy。每一次同耶穌有個 quiet time。當你親近佢嘅時候，親近佢嘅話語，佢嘅 presence， 咁其實佢係會充滿你嘅，然後你會好相信佢一定會帶俾你啱嘅對象咯。But are you willing to wait？ 即係你唔好 settle for less。 for less。但係 it's worth the wait。That's what I heard。That's what I heard。我話呢個唔好 settle for less 咯。你知道自己個價值，你就唔會想 settle for less。Amen。咁我端端諗到一樣嘢咧，就係 think about 一個同 non-Christian 嘅關係，但係可能 the moment you feel like 好似俾佢搶走緊啦，
好似佢無論係行為又好、性格又好，佢嘅信仰、佢嘅唔同嘅信仰又好，你開始離開神。Yeah. Maybe that is the moment you have to be like, I can't. red flag， Red flag. I need to not continue. 係如果一個人係扯緊你 away from God， ，that's good，that's true。because 如果你選擇 non-stop 去 stay， 但係你都已經俾佢掹走。喺啲咁嘅時候咧，我覺得如果你已經係信咗主㗎啦，suppose 咧你要大量嘅禱告，因為咧某程度上 Yeah. 你咁 into 個 relationship 都係因為對方有啲嘢令到你好中意佢啦，你好愛，你真係有個 Yeah. 有喺呢個 connection 㗎嘛，你唔可以話啊，因為咧我而家遠咗神，跟住之後我就自己可以冇嘢，你唔會，你個身體依然係會掛住呢個人。 Yes. 咁反而係需要大量嘅禱告，就係要求神幫助你去 reflect 翻你真正個心意係點樣。係如果呢個人係 meant to 同你一齊嘅時候，suppose 神會開好多路去令到你哋行到。如果你經過呢一個禱告嘅過程，神 reflect 咗俾你裏邊，可能你其實啊，原來因為我過往缺乏咗一啲嘢，我喺呢個男人身上見到，我只係想滿足自己呢一 part，但係我真實嘅需要又未必係佢喎。呢樣嘢有時自己唔知啊。都係噶，即係唔好擺神喺一個 box 裏邊。係啦，讓神去 reveal 俾我哋知道真正個心係點嘅時候，你知道自己個 need，你先至識得去做一個啱嘅決定。有時就係因為個感受好強，你同嗰個人嘅 connection 點走我夠知咯，咁點啊咁？咁呢個係人都未必幫到手，我哋可以去 support 同行，但係最終都係要俾神去 reveal 你自己。Yes，你覺唔覺得如果你係同一個 non-Christian， 即係如果佢係 the right one for you， 你覺唔覺得神會俾一份 grace 俾你？即係你係可以去繼續去榮耀神啊，去敬拜神啊，去查經去 like it shouldn't affect your faith。因為神會俾恩典，可能你要等佢好耐。但係佢神會俾一個恩典你 somehow 你知道你有個平安，你知道 one day God you will something will You never happen。 know。係 Yeah. 有 You never know. 其實有恩典，但係我都有聽過唔同嘅朋友喺呢個情況，佢哋有恩典，但係係好心痛嘅佢哋，因為佢哋真係好想有個 partner 係同佢哋一齊去經歷啲難關啊，可以一齊祈禱啊，一齊敬拜啊，and then 即係有恩典，但係會成日都提醒佢呢樣嘢咯，即係提醒Yeah, my partner needs Jesus. You know, it's not an easy road. 所以其實都真係要，哇！你結婚之前真係要諗清楚 really 諗清諗楚，係啊因為 this is forever。上帝唔中意 divorce。You know，超明。係啊，我覺得就嚟冇世啦，所以咧，冇諗太多啦，而家已經係 Let's 啦。go。我哋會好快被 rapture，所以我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安慰。As a single woman， so 我真係會 focus 翻。OK， 上帝你想我而家喺呢個地球，我覺得時間係唔會好長，所以究竟我係要做啲乜嘢咧？因為我想到時 like when I go to heaven, I want him to be like, okay, you really used your talents. Yeah. You know, you really were Like a faithful. servant. Yeah, so 呢樣嘢係真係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咯。 So good。 Yeah. 好 encouraging 啊！橫掂都被提啦，唔使一定揾老公嘅 guys。係啊，即係你可以 focus on 你個 calling，你嘅 gifting 點樣祝福你身邊嘅人啊。 Seriously. And then 其實時間會過得好快噶啦，跟住佢就會突然出現噶啦。 Yeah，actually，如果神 You 要 never 俾 know. 你嘅時候，boom，it can happen。 While you're serving，you know. Yeah。就算一個 Christian 同埋 non-Christian 喺埋一齊，其實我同我老公都經歷咗一大段咁嘅時間。 Yeah. 你身為一個女人，其實你日日同佢講係好煩噶嘛。好煩咯。係啊，喂，你信耶穌啦，搞錯你唔信耶穌，你咪咁啦，都叫你信耶穌啦，即係呢啲。男人偏向 logical 啲，啊係啊女人就好感受啲。係啊，你證明俾我睇呢個世界上有神啦。係啦，咁咧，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嘢咧，就係改變我自己。以前有啲事例咧，就係佢成日都唔小心踢到我啲貓嗰啲水，咁啲水咪倒咗落地咯。咁嗰個水咧就擺喺個書櫃面前嘅，跟住我就叫佢：哇，你抹咗佢啦！又好煩嘅女人咧，跟住佢就咁我攞塊布去抹啦。佢抹嗰陣時咧，佢將啲水推落個書櫃。 Oh no！
爆咪俾即係你明明嗰種冇 common sense，我成日都好猛呢啲小事，但係呢個同上帝冇乜關係 right？但係我可以選擇唔猛噶嘛，我可以選擇。我有呢個 free will，我去選擇行上帝嘅 way，所以我要做嘅咧，我就係改變我自己。我用咗3年嘅時間喺我牧師嗰度學點樣做一個女人，點做一個妻子，做一個伴侶啊。所以喺嗰段時間，我老公係見證住我嘅變化㗎。而家佢做咩都好啊，就算打爛嘢啊，佢唔小心又倒瀉咗啲水啊，或者打爛幾百萬嘅嘢都好啦，我都喺側邊行一個新嘅政策。介紹俾你哋，叫做叻仔政策。個叻仔政策點做嘅咧？就係你做錯乜嘢都好，你都拍手對佢讚佢，真係叻仔啊！讚下佢真係覺得，其實我都真係幾叻喎。跟住就向叻嗰邊發展。我想講，我呢個老公我宣告出嚟㗎。哇！所以有希望嘅 sister。So good。有希望嘅。我個方法唔係呢個咯，但係。我應該用唔到叻仔政策，但係我發覺頭先琪琪講得好啱咧，就係 instead of 一路祈禱我個老公改變，反而係神你教我點樣做一個更好嘅妻子。佢可能有一啲嘅 addiction，佢可能成日去打遊戲機 or whatever，你其實成日同佢講咧係唔得㗎，可唔可以打少啲啊？你咪成日都要點啊？Like why are you on it? It's addictive, you know？ 即係其實你講呢啲咧囉嗦嘅説話咧係幫唔到佢，你反而係 go into your prayer room，你真係祈禱神啊，有啲乜嘢係阻住佢親近你嘅，我而家宣告斬走。佢唔諗起你嘅，佢成日都冇你喺佢生命當中嘅神，我求你派多啲天使喺佢身邊圍繞住佢，你提醒佢 you love him, you're with him， and 你反而。即係喺嗰啲祈禱入邊咧，因為你肯謙卑自己咧，神會去改變你嘅 attitude。反而我即係冇乜嘈啦，冇乜講咁多嘢啦。佢打機嘅時候，咁可能 it's fine God, you're gonna move，yeah。You deal with him。咁反而慢慢咧，佢見到你嘅改變咧，佢亦都會改變咗自己。所以 it's always like humility。我成日都覺得你永遠你喺一個謙卑嘅位，神係會大大咁樣教導同埋祝福你咯。Yes，start from yourself。我都係有咁樣祈禱啊，就神啊，你俾我成為一個 divine helper for 我嘅 partner。Just work on me 咁樣咯，咁所以 it's happening。Your husband Your is helpers listening. come. Yes. Hi, husband. Come through the screen. Come through。頭先咧，大家講咗咁多咧，我想分享一句經文啦，《彼得前書》3章1至2啦。照樣你們作妻子的，要順服自己嘅丈夫，好使不信道嘅丈夫受到感動，不是因為你們嘅言語，而是因為你們嘅生活。Amen。因為佢哋睇見你哋敬畏同埋純潔嘅生活，咁就係透過好好咯。佢講得佢 exactly 聖經好清楚女人，女人就好煩嘅，冇錯，佢就話唔係因為你嘅言語，而係因為你整個人嘅生活。係。Amen。咁其實我哋有冇啲實際啲嘅advice 俾一啲已經係基督徒啦，想同一個唔係基督徒嘅人一齊去開始呢個 relationship， 即係想同佢一齊，咁點咧？以我所知，普遍教會咧就會suggest 兩邊，或者 suggest 信咗嘅你啦，就去自己用一段時間去禱告啦。咁神咧就會好似透過好多唔同嘅印證話俾你聽，俾啲答案你，咁就或者 convict 你究竟應唔應該去開始呢段關係咯。咁我覺得都算實際嘅呢個方法。咁你問神嘢，佢一定答你。係啊，反而你將佢擺先嘅時候，咁佢 show 下你，可能突然間覺得，我有麻麻地佢啫喎，都唔定，never know。咁我覺得祈禱先咯。係咯，有啲人會禁食禱告咯。fasting and prayer。其實我自己都幾同意呢個方法，因為我覺得其實你同一個人相處做朋友，其實已經可以了解佢好多嘢，唔一定話有 feel 就即刻開始拍拖。因為我覺得當你做到男女朋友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會多啲 temptation 嘅。但係其實我覺得 when you start dating 其實已經有一份嘅 commitment 咯，未去到結婚嘅 commitment， 但係硬係都會有啲嘢你會好想就佢啦，好想佢開心啦。咁
我覺得啲 temptation 會大啲嘅。咁我覺得如果係朋友嗰個時間長啲，多咗時間了解對方 without any attachment， 咁你諗清諗楚，跟住先至 start dating，好快就可以進入 premarital counselling， 跟住就可以結婚。即係反而嗰個時段 instead of 你啱啱識，跟住即刻發生關係，跟住 dating， 跟住又好複雜，又原來你個人係咁㗎，跟住先至好多嘅拉扯，咁好多時候都掂唔到婚姻啊，就因為朋友個階段太短啊，係啊。其實明白唔容易做嘅，即係我哋都經歷過，一有嗰個 spark 嘅時候咧 The passion 係 Yeah，好明白嘅。 the excitement。我覺得都係 case by case，因為我都有一個朋友咧，佢哋識咗3個月就已經即刻知道。They just like knew right away。 Joyce Meyer 2個禮拜結婚，係啊， Joyce Meyer case by case 而嚟家2個禮拜結婚啊 They knew。 ，yeah。哇！所以係 case by case 嘅，咁但係我覺得頭先大家講嘅方向咧，就係希望俾到一個general 嘅 direction。即係如果你要同一個人去開始嘅時候，你唔好話 Christian 唔 Christian 啊，你都了解多一陣，俾自己多少少嘅時間。都係係㗎，咪先？都係㗎尤其女仔落地啲 Yeah 講，你都可以將自己變得矜貴少少，係咪？ Yeah，即係對方如果真係咁想要你嘅時候，佢會 show 俾你睇佢成個人係點樣，同埋佢要 respect 你咯。 Yeah，我真係試過選擇唔同一個人 dating，因為佢太吸引咯。Like I knew the chemistry was so strong。如果我同佢去單獨見面 no， ，I'm done。因為有啲 physical chemistry 太強啦，即係你會係 Who is Jesus？ 咁你就真係唔得啦。所以好得意就係我都唔容許自己同佢去 date 啊。即係單獨見面我都 I don't think I can。唔知你哋有冇經歷過咁樣？哇！我想講樣嘢，如果一啲已經同緊居嘅 Christian 但係未結婚嘅，即係 for 呢啲朋友咧，以我過來人嚟講 ，I think that's okay。但係咧有樣嘢你要做嘅就係 do not sin。如果你可以 make sure 到你唔去 sin 嘅話咧，I think it's fine。但係首先你要 make sure 你唔會 sin 咯。You know what I mean？其實大量嘅 grace 需要。係啊，冇錯。其實所有嘢都係因為你會 sin，所以先唔好啫嘛。好多 temptation， 所以係啊，係 protection 啫嘛。冇一樣嘢特別嘅咧。哇！你係唔可以咁嘅，你係唔可以咁嘅，你唔可以咁。耶穌從來都唔係咁。同埋以前即係我哋嗰陣時，個牧師都好清晰講 which 我哋知道啦。喺聖經裏面其實佢哋冇講明，你唔可以同居。咁當然呢樣嘢係之後嘅人 set up 係為咗 protect 你同埋幫助你，可以喺個 relationship 上面有即係更加健康。唔好跌入 temptation 咯。係啊，就知道耶穌個心意係咩咯？佢係想 protect 我哋每一個人咯。但我都覺得大家唔好太睇高自己咯。哎呀唔會嘅，哎呀我哋冇事嘅。哦，算把啦，睇下我病到咁係咪先？ When you looking good， 奶硬啊！唉。OK， 賴咗嘢都唔緊要嘅，即係我希望你知道，上帝佢唔係 against 你嘅，佢係幫助你。Amen。調翻轉頭去翻上帝度得㗎啦，我哋成日都係咁嘅。加油！好，我哋嚟緊玩個遊戲啊！好，我哋就講3個 statement， 2個係真相，1個係大話，跟住大家要估個大話係邊個 statement， 好冇？嚟，我164 cm， 我最中意黑色。That's true。我好中意食咕嚕肉。你係咪164咧？你唔係164 No way。 You're not that tall. Wait me？ Offended。 Sherman 起碼165、166咯，係咪？應該係我168。 160 at least。 No，well of course 160，但係 Are you really 164？哎呀，阿 Grace 估我再高啲嘅。你中意黑色？你唔中意黑色？你唔係最中意黑色咯？ Yeah， 你唔係仲中意黑色 OK。你中意黑色嘅？咁你覺得最中意喎？我唔覺得佢。跟住另外嗰個就係你唔中意食咕嚕肉。哇 It's so good。 OK。Suki 係咩啊 ？What is the truth？ 佢唔中意黑色，佢真係164，同埋佢好中意食咕嚕肉。中意黑色嗰個係我 Jan Me。
wear black? But it's not her favorite color.佢係 her favorite color It's rainbow. pink Yeah. pink Pink and rainbows. sorry.係啊。 yeah。我曾經試過搽唇膏，跟住之後印落我老豆件恤衫度，跟住同媽咪講：媽咪啊，佢件衫有另外一個女人嘅唇印。跟住第二個咧係咧，我曾經試過偷媽咪啲錢。跟住第三個嘅咧，我就係試過同媽咪報串家姐冇返學。三個都好似你會做喎。我都覺得哇，三個呢個好都似你難三個 truth 喎。好似咧，係話係咧，係。嗯第一個係大話。我覺得第一個大話咯，冇聽過呢件事嘅。第一個最 intense 嘅係報串，一定報串啦你。係咯，偷錢，我諗個個細個都點都會。可能第一個係第一個大話。好，但係又可能但係啦，喂，都佢冇可能搞到咁容易估㗎。哦，我之前都玩過阿 Byron 喺機場嗰次。 You remember Yeah，the security。我覺得佢係可能係有呢一個心態。佢係會報串嘅，但係係咪真係嗰件事我唔知啫。哦，即係可能報串其他嘢，唔係報串佢冇翻係學。絕對個人。 Sherman 會唔翻學嘅咩？可能佢唔會報串㗎。唔係佢會唔翻學。第三，你一定係報串佢，但係唔係佢唔翻學咯。我都覺得係，我幾時唔翻過學啊？好 ，Janice 估。我覺得第一個 Yeah. Like too intense。 is too intense, but then I feel like maybe 佢可能會中意咁樣玩咧。以前。What was the second one? Second one 偷錢，偷我媽咪 sorry, no. 錢。 That's the truth. We need to find the lie, Janice. Which is the lie? The first one is 第三嗰個就係 Sherman。唔翻學，話俾媽咪聽。係啊，我諗第一個係大話。 OK， OK。我係第三個係大我計得話。三。係。家姐第三個大話，我係第三個係大話。 I did that。你就嚟估中啦！咁係咪你有報串啊 Sherman，但係唔係佢冇翻學咯？梗係啦，佢都冇唔翻學嘅。 Exactly， Yes。報串簡直係我哋 She loves 我哋係細個嘅，不停報串咯。係啊。不過你唔係報串， That's good。你互相 So 報 these are 太多啦。 I really statements. like these statements. 係啊，these are good statement。 Yeah, 嗰啲好廢啊，嗰啲廢到。嗰啲好廢啊！我哋想聽有幾快好啊 Janice。 ，Jill， No, Janice，好。其實咧，我係好驚蝴蝶㗎。哇！哦，跟住咧，你好驚會跌？蝴蝶。哦，你好驚蝴蝶？我驚蝴蝶。我以為佢會好驚會跌啊。A fear of falling 咁嚟，OK。好第二我唔中意食lamb，唔中意食羊。係，同埋我好中意食 pumpkin 我中意食南瓜。南瓜。你話你唔中意食羊嘛？唔中意食羊同埋中意食南瓜，咁係佢唔中意食南瓜定係佢中意食羊呢？I mean 佢喂，中意食南瓜。佢中意食嘅，佢中意食南瓜係真嘅，佢唔中意食羊，係咪真啊？我就覺得係呢個咯。我唔覺得阿 Jam 唔中意蝴蝶喎。佢一定會唔會驚蝴蝶咯？佢咁多嘢都唔驚，蛇都唔驚，會驚蝴蝶？係啊，心偏偏要驚呢啲。但我心 Okay，我知道我覺得你佢，唔好答住，你一定知。我覺得你係驚蝴蝶㗎。Yeah，哦，所以我覺得第一個係拉啦。係喎，我覺得啫。因為我又唔覺得佢唔中意食 pumpkin 喎， Pumpkin 就一定中意㗎啦，不過係啦咧，羊啫而家。但係佢好似食過羊嘅喎，佢 OK 嘅喎羊。因為羊實在係太 confusing 呢件事，我哋當中總有啲人係唔食 Good 羊嘅 one，但係又個個都好似食咁喎。 But I always connected Janice with butterflies，我冇諗過佢會驚 butterflies 咯。唉， OK，算啦，快啲估。第一個係啦 butterfly。第二啦，係咯，第二啊，雖然阿 Jan 個樣，佢真係覺得話俾我聽，我好驚 butterfly。係咯，但係我覺得佢喺度算啦嘗試呃我咯，所以第二個 statement 係 lie。我第一。我第啊！其實係第三係大話嚟嘅。你係㗎，你好，你唔中意食 pumpkin。 No, wait, was it pumpkin? No, I said. Oh, sorry, number one. Hey, what did you say? You said Number pumpkin. one，你係講緊蝴蝶。 Okay, one. 哦。耶！點解你會估錯
thought she wasn't afraid of butterflies. She's not You're afraid of scared of snakes. butterflies? I'm so good with that. Hi, I know. Wait， Wait, the first is a lie. 點解我 flip 咗 number one 嘅 sorry. ？Oh Lord！ It's okay. 唔緊要，睇翻 playback 就知㗎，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呀，觀眾知算啦，啦呢一 round 係冇人知道發生咩事，because I think she said I like this and I don't like that，and then we had to reverse it，and then 開始 confuse。我講好蠢嘅俾你聽啦。阿 Jen 話佢好驚 butterfly，跟住我相信佢係會驚呢樣嘢，所以我就揀第一係一個 lie。係咯，我都係啊。你仲 confuse，我真係 confuse 到個 Okay, 點 sorry, 啊 I've confused everybody.！No, not you, not you，唔係你。 That means that she's a 高手。佢除咗去 confuse 大家，佢仲 confuse 埋自己。我覺得呢個 game 可以完啦，我哋嗰啲好 Anyway，Jill No, 行到先啦你啊。 I love to eat chestnut. I love to eat sashimi. I love Danny. 估邊個係 lie？ Chestnut. Chestnuts 啦， God, girl. OK，啱晒，個個都啱晒。耶！我係廢到咁嘅，woohoo！好有方向嘅，大家一齊係咪啊？大家無端端三秒就估得中，係咪覺得自己好叻啊？No confusion there 嚇。 Yeah. Okay, Jill. Okay, I like beetroot. OK， I threw a surprise party for Janice, Oh. and I nearly drowned in the sea. Oh, I actually feel like Jill likes beetroot。我覺覺得阿 Jo 好似有幾中意邊，係咯。我覺得你浸親係假嘅。爭啲就定莫非佢浸親成世都冇 throw 過 surprise party 俾俾 Janice？That's harsh。 Wait, 佢 did she, 浸親。哦，你自 Wait, 己 are 都 you 要記一 pointing out 記。 the lie, The right? lie, yeah. Did she？誒唔係喎。They have the same birthday. How can she throw a surprise birthday party for her? Oh, 第二。I'm amazed by my own wisdom. 喂，但係我唔知一定係佢話佢 throw a surprise. Did you say birthday party or just surprise party? Yeah, like a surprise birthday party. 哦咁三咯，即係二咯，即係二咯。二係假，係咯。係 How can 係 she 咯 throw a 有 surprise 有 birthday party for 有 her? 有 Why can't she? I mean, she's I mean, she can, but then she's also throwing one for her. It's kind of weird. It's like, surprise, I threw you a surprise party, but it's my birthday too. 所以買個蛋都係我想食嘅，咁樣啊？哦，你俾你哋說服到，我都覺得有啲可能嘅，咁我都揀第二啦。第二， OK，第二咯。 Yes. You girls are so wise. 哇，好聰明啊你哋！ You're gonna be a wise baby. 啊有一次我問 Janice 幾時生日，跟住佢講完之後，我就咁你咧 Jill 咁我哋記得有咩？我有好耐之前啊！咁你咧 Jill，跟住你望住我，跟住我喺度真係蠢啊！其實有時都會㗎，我唔知點解咧，越識得佢哋耐咧，they feel like sisters and not like twin， Yeah. 即係唔係好一樣，like because you guys are so different. Yeah. Yeah, Yay！ That was fun. yay! 希望我哋頭先討論嘅嘢咧幫到你啦。Anyway, this is the end of our episode. We will see you next time. Cheers! Tell us about your dating experiences. Hey. Leave a comment, Hey. subscribe, and like.